好多人都话嘅，点解你叫阿翼，但喺 Minecraft 嘅人物里面冇只翼嘅咧？咁我依家可以咧非常之骄傲咁样同你讲嘅 ，Minecraft 里面咧终于可以咧帮阿翼咧加翻呢只咁嘅咁靓嘅翼出嚟啦！我哋快啲同大家去介绍下啦。嘿嘿，大家好啊，我系翼啊，欢迎大家翻到一集嘅 Minecraft 模组教学啦。咁我咧今日咧，大家都应该大概估到咧，我会同大家介绍咩模啊，就系令到一只咧阿翼咧，终于可以有一只翼嘅地方啊。咁啊，唔使大家不停喺度问究竟咧阿翼，但系咧佢喺 Minecraft 嘅对翼去咗边咧？咁我今次咧教大家去用呢个模组啊，你就会见到一只非常之正嘅翼可以出到嚟噶啦。仲要咧，你可以自制一只咧，你觉得系非常之型嘅颜色都得嘅。咁我而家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嘅呢個 mod 咧就係嚟自 Risky Ken 嘅 Cosmetic Wings 呢個美化之翼嘅模組啊，咁我而家就一個可以非常之正啊，可以俾我哋 customize 啊，可以俾我哋自制咧一個我哋覺得非常之靚嘅翼啊，都可以自己校顏色添。咁啊，如果大家咧唔識點樣去裝呢個 mod 嘅話咧，咁啊記得咧咁啊去睇翻咧我哋之前條片，咁啊 link 咧亦都喺下面 description 噶啦，咁啊會教大家點樣用一個新嘅 launcher 啊，一個非常之簡單易用。嘅光槽咧，咁就可以俾你揾到咧喺光槽里面咧，咁啊有一个自己嘅 mod 啊，唔使自己 download， 你就可以揿个掣咧，亦都可以装到晒所有嘅嘢噶。咁但系如果个光槽里面冇嘅 mod 嘅话咧，亦都可以咧自己非常之方便咁样加翻落去，揿个掣咧，亦都可以咧玩到咧呢个咁正嘅 cosmetic wings mod 啊。咁如果大家非常之有兴趣嘅话咧，咁啊记得下面揿翻条 link 啊，咁啊睇下嘅点样去装呢个 mod 啊。咁我而家首先咧，咁啊同大家咧介绍咗咧呢个 mod 咧究竟有啲咩功能先，咁啊。其实咧呢个模咧系冇功能嘅，而且咧呢个模咧系唔可以俾大家可以 craft 到任何嘢出嚟嘅，即系冇生物品加嘅啫。咁因为咧话明咧呢个模嘅名咧叫做 cosmetic wings， 呢个美化嘅模组啊，咁即系话咧佢系净系得个样嘅啫，咁啊冇任何功用，亦都唔可以令到佢飞得起嘅。咁啊所以你见到咧喺呢个 NEI 里面咧，咁咪打 cosmetic wings 落去系打 cosmetic wings 落去咧系唔会有任何效果出现嘅，咁啊亦都冇任何合成表。冇咁咧，有啲人咧都會聽得非常開心嘅，因為咧你冇合成表嘅時候咧，咁啊真係代表咧，咁咪就唔使煩嗰啲非常頭痛嘅合成表，要撳完一大輪，咁你先會記得咧嗰個嘢點樣合成啊。咁我咧首先同大家睇咗咧呢個翼咧係點樣去整佢出嚟嘅啫，咁啊非常簡單嘅啫，咁咪撳翻 Escape 啦，然之後撳 Option， 然之後再撳呢個 Controls 啦，你會發覺咧，咁啊當你裝咗呢個模組之後咧，咁啊咧就有多一個嘅選項出嚟啦，咁啊亦都係 Cosmetic Wings 啦，咁。呢個名字叫做 Open Wing GUI 啊，咁啊開翻呢個嘅可以俾你睇到呢只翼嘅一個界面啦。咁咧 default 咧，咁即係一個預設嘅鍵咧就係 Y 嘅。咁如果大家咧咁啊有任何嘅 mod 裝咗落嚟撞咗佢嘅話，亦都可以好簡單嘅，咁啊可以將佢咧撳個掣，然之後撳翻你想要嘅掣咧，你就可以咧咁啊轉到你想要嘅 hotkey 啦。咁啊咧就出翻嚟之後咧，咁咪就可以撳個 Y 掣，咁然之後咧咁咪就可以揀到一啲我哋所需要嘅翼啦。咁啊咧首先同大家示範。就是一隻黑色的翼先，一隻非常之什麼都沒有什麼特別的翼，純粹是黑色的一隻翼，可能平時的惡魔都會有的一隻翼，一隻黑色的惡魔之翼，沒有任何的特別的，但是最特別的地方就是大家可以看到，當我們飛起來的時候，我們就會看到可以拍翼的動作都不同，越飛得起的話，它那個拍翼的速度也是會越高的，譬如當我們 shift 的時候，這個翼也會跟著我的身體斜翻落嚟啦，咁我而家喺地下嘅时候咧，亦都咧系会跟住咧，因为我哋唔使拍翼嘅关系咧，而系非常之慢咁样去拍下嘅。咁跟住咧，咁亦都咧喺后面亦都见到咧一啲非常之型嘅粒子效果，呢啲 particle effect 啦。咁即系话咧，其实咧。唔係好件好事嘅，對於一隻翼，因為隻翼咧喺度不停係咁甩緊毛啊，越飛嘅時候咧，咁咪就越甩毛啊，咁啊越飛得越遠咧，佢就越甩得越多，咁咪最後就冇曬毛啦。咁啊唔會嘅，咁啊只需要咧呢個只係一個美化嘅效果嘅，其實咁啊只需要撳一個 option 你就可以刪咗佢噶。咁不過咧，應間咧就會教大家噶啦。OK， 好啊，咁跟住咧就要教大家咧点样去做呢个有颜色啊，同埋点样去教咧后面呢啲咁烦嘅粒子效果啊。如果你觉得烦嘅话，我觉得好正。咁咧，我而家只需要咧揿翻第二只翼啊，咁就呢只天使啦，呢只 Angel Wings 咧，咁咪就可以咧帮我哋咧教到我哋中意嘅颜色啊。咁咧，首先大家咧喺度见到咧就一只非常之正嘅一个亮紫色嘅翼啊。咁啊，我自己最中意教嘅，试嘅时候教咗啦。咁但系如果大家咧想教其他嘅颜色嘅话咧，咁啊可以揿翻第三个 tab 啊。
咁即係有三個顏色點嘅 tab 咧，你就可以咧校咗一啲嘅啊顏色噶啦，幫呢只天使之翼。咁啊咧就可以咧校唔同顏色啦。咁啊，首先第一樣嘢你就可以用翻呢個 hue 啦，呢個色相啦，咁啊幫我哋咧校翻咧只主顏色大概係咩先。咁啊，譬如咧我要一隻水藍色嘅翼亦都得啦，要一隻綠色嘅翼又得，黃色嘅翼都得，橙色啊，甚至係紅色啊，因為超級大紅色嘅翼咧，亦都係非常之冇問題嘅。咁啊咧只需要咧咁樣拖拖啲色相咧，亦都咧就已經可以校到所有嘢啦。咁你見到同事咧，咁啊校呢個色相嘅同事咧，咁啊呢翼咧所噴出嘅毛咧，亦都係唔同色嘅。咁我哋頭先校咗咁多隻色啊，咁所以搞到一個地下有七彩五顏六色嘅呢只嘅翼嘅顏色啊。咁大家只要咧我哋咁樣校一校佢之後咧，咁啊亦都咧你就可以跟到你所要嘅深水嘅顏色啊。咁仲有下面呢兩個就可以俾你微調噶啦，就可以俾你微調噶啦。咁首先第一樣咧就係、是、呢個 saturation 呢個飽和度啊，咁啊可以俾你校咧究竟你想要隻翼有幾鮮色啊，同埋第二個就係 brightness 啊呢個嘅黑白度啊，咁就可以俾你校咧究竟咧你隻翼咧你想要深色啲，深色到睇唔到好似咁樣嘅黑色啊，定話咧咁啊光度咧非常之正嘅一隻白色啊？咦，點解會變咗白色嘅？有最黑之後佢變咗黑色嘅，然之後冇任何嘅嘢啦。咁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校翻藍色，你就見到咧，咁我哋就一隻非常之型嘅水藍色嘅翼啦。咁除咗呢啲水藍色嘅翼啊，或者可以咧俾佢校到顏色嘅翼之外嘅，咁啊其實咧都有其他唔同種類嘅翼嘅。咁啊依家咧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啦。咁我咧喺介紹之前咧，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咧，咁啊呢個咧可以俾你校大細啊，同埋校咧你會唔會甩毛嘅？最紧要可以俾你教你会甩毛嘅，咁首先第一个咧，咁咪就系呢个 particle spawn rate 啦，就系教到大家嘅会唔会甩毛甩得咁频密嘅，咁啊非常之简单嘅啫，咁啊当你教到0% 嘅时候啊，咁你就唔会甩毛啊，咁大家调翻转啦，当你教到800% 嘅时候咧，咁你就会好似咧头先咧甩毛咧甩得咁快嘅，咁啊第二个咧就可以俾你教呢个 wing scale 啊呢个嘅翼嘅大细啦，你想咧要去到40% 变咗一只鸡翼啦，咁啊细细只嘅都系冇问题啊，咁大家如果你想要一隻大啲嘅雞翼啊！唔係雞翼，如果你想要一隻大啲嘅翼嘅話咧，咁亦都可以咧將佢校翻咗100%，咁就係依家咧大家見到依只咁嘅翼啦。咁啊，仲有兩個嘅 parameter 嘅，咁啊，首先第一個咧就係 horizontal offset 啦，咁就係校咧你只翼咧，咁究竟中間咧喺個身體嘅面隔幾多？咁啊，譬如咧，當你校到一嘅時候咧，佢就會隔到咧呢個身體咁闊嘅地方啊。咁但係咧，如果相反啊，校翻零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依只翼咧咁啊變咗咧兩隻翼係黐埋一齊。冇任何嘅距離嘅，咁但係咧，我覺得最舒服嘅位置咧就係我哋頭先教嘅0.6啊。咁要咧，仲有一個嘅就可以俾你教一隻翼咧，究竟係高啊定低嘅。咁啊，譬如咧，你想高到咧啊，高到咧好似差唔多去到條頸咁樣啦，或者低到咧去到個屁股裏面有隻翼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但係建議咧就係0.72，一個非常之正常嘅一個位置啊，亦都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睇嘅。咁啊，同大家睇完呢個嘅大細之後咧，咁我可以同大家睇下其他嘅翼啊。好啦，咁啊同OK， 好啦，咁啊除咗咧头先同大家介绍嗰几只翼之外，呢只黑色嘅翼啦，同呢只天使嘅翼之外啦，咁啊仲有一啲唔同有主题嘅翼咧，可以俾大家拣嘅。咁啊，首先第一个咧就系 Shana 呢只嚟自动漫人物，就系卓越之夏娜嘅夏娜嘅翼啦，你就见到一只非常靓嘅火红嘅翼嚟嘅。咁我谂大家同时注意到啊，咁啊呢个嘅 particle effect 呢个粒子效果变成呢个绿色啦。咁啊原因咧系因为咧呢翼嘅颜色咧，咁啊其实系会同咧我哋头先教过呢只紫色咧，系会有啊，同头先教过嘅呢只蓝色咧，系会有色彩沟匀嘅情况嘅。咁所以咧，呢个水蓝色再加橙色咧，咁就变成呢个绿色嘅粒子效果。虽然我唔知点解啊，咁但系都应该系会变绿色。话黄加蓝变绿啊嘛，咁但系应该唔应该系呢只紫绿色嘅？咁不过咧，咁我哋就会大概咧有呢个卓尔斯夏娜咧一个非常之正嘅夏娜之翼出咗嚟啦。咁呢个第二只咧，咁就系呢个嘅 Fronda。咁呢个咧我就唔知道中文名系咩。咁如果大家记得嘅话，或者咧你知道嘅话咧，咁啊欢迎喺下面留言话翻俾我听啊。咁呢个咧就系嚟自，亦都系嚟自动漫嘅呢个东方 Project 嘅 Fronda 嘅翼啊，一个非常之正嘅，好似灯色咁嘅翼啊。咁咧我建议咧，如果你想再嘅啲嘅话咧，咁可以将呢个 wing scale 咧，将佢缩细少少之后咧，你就会发觉咧，呢只翼咧系靓过咧，我哋喺100% 嘅时候好多嘅。咁我其他嘅翼咧，我都系建议大家用翻100% 咧，咁啊比较型嘅。咁啊最后咧仲有四只啊，咁但系停咗雨先。
OK 啦，仲有最后四只啦。咁啊，首先第一只咧就系呢个嘅 metal 啦，呢个钢铁之翼。我谂都唔使我介绍太多。呢只钢铁之翼都系一只非常之普通用铁做嘅翼嚟嘅啫。咁但系跟住我呢三款咧，我就觉得咧，一个系最靓，一个系最型，一个咧就可以俾小朋友都好似几型嘅。咁首先第一样咧就系呢个嘅Kuro Yuki Hime 嘅。咁呢个咧我唔再读啦。呢个日文名咧，咁啊，其实咧译翻到中文咧就系呢个加速世界咁样。动漫人物就是叫做黑雪姬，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漂亮的翼，你看到除了一只很正的蝴蝶的翼之外，后面也会有一大堆蝴蝶是跟着我们，譬如大家看到我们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当我们一飞起，蝴蝶也会跟着我们，当我们飞向前的时候，蝴蝶也会尝试跟我们的速度去我们这个位置，看到是一个非常型，我觉得女仔最适用的一个翼，转回背脊先。跟住咧，仲有最後兩隻啦。咁啊，跟住咧，首先咧就係第一隻比較得意嘅細細地嘅機械翼啊，我就覺得最啱小朋友用嘅呢只。咁大家如果你係大朋友嘅話咧，用翻一隻大啲嘅機械翼咧，咁啊，絕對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啊。呢個機械翼咧，亦都好似頭先嘅天使之翼咁樣咧，可以俾佢校翻個顏色嘅。咁啊，大家最初見到咧，咁啊，大概咧就係呢只紫色啊。我覺得咧就係最啱我嘅一個機械之翼啦。咁啊，最啱呢個非常有學識嘅我，我唔應該咁。应该呢只非常正的紫色机械之翼，还有也可能注意到这只翼是不会甩毛的，因为这只只是机械的翼，所以是不会有任何效果的，所以这只都是一个非常首选。如果你又不喜欢如果你又不喜欢甩毛又喜欢型的话，这只机械之翼绝对是你的选择。但是首先呢跟大家介绍完这些翼，但是还有一件事要提醒大家的，因为这个只是一个美化用的模组，所以是没有任何效果的，即是譬如我们当我们转回做 Game Mode 的 Survival 的时候，它是飞不起的，你看到我按了两下都好，我都是飞不起的，所以呢，我們就記得了大家了，這個只是一個美化之翼的模組，沒有任何的實質效果。如果你真的要飛的話，記得裝回那些 Jackpack、Travel Screer 那些這樣的模組，可以幫你真正可以飛得起。我覺得這個美化之翼的模組絕對是一個可以幫你的模組增添一些氣氛，增添一些氣質的一個模組，大家可以回去試試這個 Cosmetic Wings 這個美化之翼的模組。咁我哋今日嘅 Minecraft 模组教学咧，咁啊大概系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话，咁啊记得喺下面留个 like 啊！我哋之后咧再同大家揾啲更加新奇、更加有趣嘅模咧，翻嚟同大家介绍一下啦。咁啊，今日嘅 Minecraft 模组教学就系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翻到嚟再见啦，拜拜。